食嘢？我食好多但係唔食，但係一開 show 就唔食，但係你發緊肉喎，食唔落嘅。咁我都所謂啫，係啊，嘅都係食唔落啊嘛，咁係會食唔落嘅，要鹽水咯。但唔係喎，我開 show 會食嘢嘅喎，即係我幾食唔落，我都要食半個把嘅。因為你要 energy 咯。係咯，因為你要跳舞唱歌。但係我開 show 嘅意思，我係搞緊 show 嗰幾個月我都食唔落。其實你係咪細個嘅時候已經好中意做音樂劇㗎？其實我好中意睇音樂劇，好中意睇音樂劇。即係譬如話夢斷城西啦，即係呢啲。即係咁跟住播嘅時候，我爹哋媽咪又會講我哇夢斷城西啊！因為睇得多夢斷城西嗰啲，搞到自己唔中意寫嗰啲死人嘅歌。其實夢斷城西唔係我最中意。陰影。夢斷城西唔係我最中意嘅音樂劇咯，但係我睇嘅喺香港嘅第一套音樂劇就係《夢斷城西》。當年香港話劇團做嘅。喺演藝學院。經常度。咁嗰陣時我就係好好笑，嗰陣時我讀緊中學嘅時候咧，就走去揾阿 King Sir，咁就好似有個學生嘅組織，我想揾阿 King Sir 去做advisor，咁我就知道幾有膽。我係一個咁嘅人嚟，咁我真係知道演藝學院嘅院長就係鐘景輝博士，咁我就走去揾阿 King Sir，咁跟住就我一講佢就即刻應承，即刻應承，咁就好靜嘅 King Sir。即係佢係好文靜。哎呀，佢淨係會話俾你聽啫。冇嘢啊。冇問題。因為你會唔會睇 rehearsal？我咦咩 rehearsal 啊？我排緊夢斷城西。哇咁好嘅。佢啱啱排緊 West Side Story， 咁跟住就咁我話好啊，佢哋就係即係佢哋就喺嗰邊排緊啦。夢斷城西係香港第一個翻譯廣東話音樂劇。係啊，但係我嗰陣時就佢喺即係已經係之前 run 過啦。阿 King Sir 你嚟唔嚟睇？因為我咁講，咁我話我好啊，係咪有飛啊咁樣？咁跟住佢就俾咗10幾張 VIP 飛。咁我家姐就話：喂阿妹啊，你知唔知你自己做緊乜嘢？我話即係做緊乜嘢？你知唔知你自己中意緊嗰啲叫咩音樂啊？我話唔知啊，唔知咩音樂啊？嗰啲咧就叫做 Broadway music 咁講。原來呢啲就叫做百老匯音樂啊！我第一套參與嘅音樂劇，我自己係雪朗湖。咁我嗰陣時係做 chorus， 我嗰陣時喺大學讀緊書。咁你跟晒佢啲 tour？我冇跟 tour， 我跟唔到香港版。因為我做香港版嘅時候都已經好慘啊！我係咁走堂。好多 rehearsal 啦，雪隆湖應該。朝十晚十，好記得。張學友。咁當時導演係話俾我 N A 嘅，但係入到去就咁俾我 N A。唔知導演係點樣？你任你 N A 冇所謂。係啊，我 N A 又點解咁多 N A 嘅？點解你 N A？我好專業咯，咁我心諗真係好專業。你讀緊書㗎嘛？讀緊書㗎嘛！我係試音嘅時候咧，係真係張學友 cast 我。係啊，我係趙增熹咯。即係大家排緊㗎啦，因為排即係已經喺度跳得好緊嘅，跳到緊就得啦，靜，我哋而家 casting 嚇，跟住入到全世界，即係已經好多演員啲貓坐喺度睇住我 casting，我唔知咩事啊，咁跟住咁啊學友，你今日你要唱一首國語歌，你要唱一首英文歌，要唱一首粵語歌，咁你揀啦，即係你而家唱啦咁樣講。